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今日咧，阿成班就派咗我嚟單呢個905啦。阿妹妹你可以大聲啲。咁都冇計啦，我而家嚟到呢個會展站嚟開嘅車。揾翻個牌先。請問係邊個揾唔到？多謝幫我揾，係25期嘅，係咪？係 ，OK， 咁上下先啦。嗱，咁我回答啲，應該會有啲人問，點解你喺嗰個 A29嗰個片咧，你行得咁快㗎？嗱，見到啦，呢度咧有一個加速減速嗰個掣啦，加速下邊嗰度有個好嗰個紅色嗰個，撳落去咧就即刻大約1秒去到30幾速度。但係咧普通嗰個普通嗰個上面嗰個咧就唔係嘅，上面嗰個咧就係普通咁加快速度嘅。琴日已經出咗一次。對唔住啦，我食緊嘢。咁都開咗先。仲有呢個壞咗。呢個 welcome 唔歡迎其他。我而家用緊正常嗰個，但係有啲開闊啲嘅路咧，我就會用嗰個。而家。因為而家去緊934嘅終點站，係咪？應該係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應該係。如果通知下你哋先，我咧嗰個咧唔夠，我咧嗰個拍片嘅地方用咗99%，咁所以用咗個 S P 嗰個咩？啱啱有個 S P 咩啊？見到個 S D 卡嗰度，哎呀，咁先。點算？睇得住先。咁啊 OK 啦，點搞到？咁呢個飛人名度應該有934啊。但係而家都唔係嘅。嗱，總之你哋之前呢個960咧，唔係呢個905咧，係一個聯合路線嚟，咁所以九巴同埋城巴都 OK。咁我盡量揸多啲咯。嗱，唔記得同你講，嗰個紅色咧係有啲車係冇嘅，定係一啲指定嘅先有嘅。例如咧，嗰個舊龍運車啦，我唔知佢叫咩，呢間可能好舊，佢就應該入嗰個CTB City Flyer，CTB City Flyer 即係上次 A29用嗰個都有嘅，呢個都有嘅。我淨係諗到呢3個咋，之後咧就會睇下可唔可以有其他係有呢個紅色嘅掣嘅。
一開嗰個田嘅門咧，我就會係單門咧定係雙門咧，都會揾到一個咧都會揾到4個客上嘅，我就唔知點解啦。例如喺車廠嗰度，你泊咗架車喺度，一開嗰道門，4個客上，咦？嗰度使唔使停？唔使。喂，應該有98E 喎，我就唔知應該98E 喎高等法院。阿咩？我而家呢個905去到高等法院，係咪嗰個？你個買呢個牌嘅？見啲人落車。多唔多人上㗎？都冇嘢啦。好似下一站唔同。如果真係有客人嘅話，例如人工群島啊，客人一定好嬲。不過呢架車真係咁，呢架車都係轉完之後唔係即刻停嘛，同嗰啲人工群島一樣。我用到呢個 strategy， 因為上次喺嗰度 stacking 嗰個 strategy， 就係咧我咧嗰度，即係嗰個咧我 stacking 嗰度咧，咁就容易啲，咁就好快就搞得足啊嘛。咁咧都點講咧？都係一個俾佢嘅，如果你都係一個life hack， 如果你真係 skip 咗個站嘅，呢度冇寫905。
碌咗。應該嗱記性對呢支咧好實㗎，OK。冇啦。我揸多2個站就完啦。哎呀！咁唔係呢啲。第1個站。嗱，已經拍咗12分鐘㗎啦。對我嚟講，呢個咧都夠。你唔理啊，有78A定係冇78A，我翻工。我之後問你爸爸。嚟啊！我落車啦，但係等嗰啲人咧上咗車先。唔理啦。嗱扮係咁樣落車嘅，OK。都集地。哇！好唔現實。咁完結㗎啦，拜拜。